其實全個科個名叫咩啊？我自己讀緊嗰個就係香港理工大學嘅副學士，咁就係社會福利。社會福利係啦，讀啲乜嘢？有啲似類似人哋社會工作 social work 嘅內容咯，咁但係我哋就會簡單少少，係啦，咁多數讀下可能係關於香港嘅社會嘅政治問題啊、社會嘅福利啊，點樣有啲咩知識啊咁樣。其實我自己揀係因為自己細個嗰陣時咧，即係中學嘅時候咧，自己都算係好似一個少少嘅問題青年咁樣，因為嗰陣時自己都試過，因為可能屋企嘅問題咧，咁成日都可能唔返學啊，跟住會曠課啊咁樣，咁但係嗰陣時就好彩學校咧有社工。咁我社工其實真係幫咗好多，如果唔係，可能我今日都未必有機會繼續讀落去。咁你頭先講話自己都成日唔返學啊，做啲乜嘢咧？其實我自己小學定中學？中學大概中四、中五左右啦，係啊。其實我唔返學就好幾無聊啊，自己。我有時候會可能因為驚我哋屋企人知咧，咁就會自己喺條街度行嚟行去啊，食下嘢啊，跟住夠鐘放學時間就自己供翻屋企，即係好似返咗一日學咁。咁有時候咧可能會去網吧打下機啊。咁有時候屋企人會知我可能唔返嘅嗰日，咁我咪自己屋企瞓覺咁樣。因為其實屋企都有啲轉變嘅，即係家庭環境嘅轉變，咁變咗。我諗主要係經濟方面嘅問題啦，咁所以其實對自己嚟講都嗰個轉變好大咧，一時間，因為嗰陣時細個咧，好多嘢覺得面對唔到咁樣。係點樣啊？可唔可以具體少少？同埋其實最大問題一個就係我阿爸嗰陣時健康問題，因為佢嗰陣時中風，係啊，咁所以其實對我屋企成個影響都好大。支柱冇。係啦，咁所以嗰陣時自己就會突然間覺得，好似唔知自己可以做乜。返學都唔知為乜咁樣，跟住返到去又會覺得好似好多問題，本身屋企已經教自己好唔開心啊，又好擔心自己屋企人咁樣，咁跟住返學仲要面對，又要面對功課，又要面對同學咁樣，咁跟住一開始有一兩日冇返咁啦，跟住到你返學啦，啲同學老師咧會好關心你㗎嘛，但係相反地反而令到自己好似一個好大壓力啊！點解你個個都會問我咧？個個都好似啄住我想點啊咁樣，咁跟住自己就更加逃避咯。我更加唔想返學啊，唔想理咁樣咯。